寶哥，今日整啲乜嘢啊？今日整個咩咯？椒鹽豬扒。咁啊喺屋企咧咁講咧，一人餐、二人餐啦。屋企啊或者想飲下啤酒啊嗰啲嘢香口咯。我哋呢度豬扒叫街市啲老闆切幾件俾你，呢度用我1斤到啦。今日咧我哋揀呢就係梅頭扒嚟嘅，洗乾淨佢先，揾少少粉，你可以開少少水咁樣。哇！都係生粉落去。係啊，俾啲生粉落去，洗啲嗰啲，即係佢有啲血水啊嗰啲乜嘢啦嚇。要唔要浸佢嘅新鮮豬扒？唔使浸噶啦，係急凍先浸嘅係嘛？係啊，急凍你可以揾少鹽啊，揾少糖啊，揾少粉啊，咁都得嚇。好，浸要落糖嘅咩？落糖少少好啲啦。呢個方法好少人會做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有咩秘訣先？有啲秘訣就可能啲肉咧鬆啲咯，爽啲咯。係扒除底面拍佢反過嚟咁樣拍鬆佢。呢度厚肉啲啊或者筋嘅咁拍下佢，咁樣咁樣。睇嚟我都要買個扒除。但咁樣可以㗎嗱，你可以咁樣嘅。你如果多人嘅，你咪切細塊啲咯，咁樣。係啊。咁樣都得㗎啦。因為呢度佢冇骨㗎嘛，冇骨佢會收縮㗎嘛，同呢啲有骨唔同嘅喎。有骨佢唔會收縮。今位你咪即係呢個扒咧咁扒除一啲啦，斜斜地。咁呢啲咧平平你得㗎啦。咁樣係咪？兩邊。你 lunch 呢個好食呢個。咁平時嗰個10份8份到咯因為我哋呢度全部都係熟客嚟噶嘛。佢今日食咗豬扒，佢聽日可能唔想食噶嘛，咪食第二樣嘢咯。我咪咁咯，係咪明啊？我比如講，我今日食星洲尾，我聽日可能食揚州炒飯或者乾炒牛河咩都得噶嘛，或者煎嗰啲流心蛋扒咧，芙蓉蛋咧，係咪好多嘢選擇噶嘛？係嘛？同埋呢個通菜牛肉都好食。係啊，通菜牛肉㗎，同埋個咧有時咧我哋會買啲白鱔返嚟啊，整下啲白鱔咧，咁樣係嘛？咁咪得啦，搞掂。呢啲唔使切啦，如果你切咗有冇亦都冇所謂嘅，咁樣切，不過人多切多幾嚿。人多咪切多2片咯，係啦，跟住咁樣你呢度咧成10幾片啊，係咪先？咁樣咯，呢個金位嚟嘅。其實呢度最好食㗎，佢啲咁樣咧。呢啲比較瘦啲嘅，瘦啲唔係話唔好食嘅，會柴啲咯。有啲人中意食瘦嘅咪瘦咯。我中意食肥嗰啲。梗係啦，我都中意食肥啦，梗係啦。肥啊咩㗎嘛，香啲嘛，即係油花嗰啲香啲甘香啲啊。呢個梅頭扒1斤。呢度咧之前我介紹咗3種粉嚟嘅，生蝦粉、麵粉、生粉等麵咁啊雞蛋1隻。咁啊，蒜蓉、乾葱、辣椒乾，呢個攞嚟打汁嘅，入邊有甘筍啊、乾葱啊、洋葱啊、白薑啊、葱幾樣嘢，少少辣椒都係打汁嘅啫呢隻係最重要嘅，我哋自己浸咗啲嘅五香嗰啲酒嚟嘅，專門攞嚟整咩咧？椒鹽類嗰啲嘢啦比如豬扒啊、椒鹽瀨尿蝦啊、椒鹽乜即係呢隻酒咧增香但係我哋首先打咗汁佢。加埋呢啲落去，切咗片之後咧，加落去。呢度用咗6兩到啦。6兩嘅意思所有材料？所有材料跟住我哋一樣加翻6兩落去將嗰啲材料加水就打碎佢，即係打到佢碎晒啦跟住要醃幾耐用呢個？醃佢你通常嚟講咧，如果唔趕時間嘅。醃佢咧4-5個鐘頭都冇問題嘅，等佢咁樣咧，嗰啲肉咧比較鬆化咯。醃咗耐個頭會唔會話爛個頭、霉個頭？唔會，醃得耐咧，即係意思咧，即係咧，佢亦都可能咧會入味少少。如果你邊個醃1日，我今日醃嘅，聽日食嘅，咁你咪少啲咯。係嗰啲鹹味啲少啲咯，咁樣咯。屋企有收機嘅，攞啲夾一夾佢，係啦，我通常咧咁樣比例嘅水到呢個肉嘅面頭平面得噶啦，即係啱啱蓋過晒入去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咁你咧呢個1斤啊嘛，你落少少鹽，一匙羹仔，放多少少，生抽都係，
一湯羹仔，俾幾多係一湯羹仔嚇？少少蠔油或者少少燒汁都得。跟住你可以俾少少胡椒粉，少少得㗎啦。胡椒粉呢啲咧，咁咪攪勻佢。咁樣你攪勻佢得啦。搞得咁上下，加隻雞蛋落去嚇，雞蛋。雞蛋作用咧，又可以令到啲嘢咧，即係佢有彈性㗎嘛，香啲，彈性佢香啲。中意有少少咖喱味嘅，你可以加少少咖喱。一匙羹仔少少得㗎喎嚇，半匙羹仔得啦。咁啊攪勻佢。咖喱醬我唔識整啊。咖喱醬你唔識整咪唔識整買現成嗰隻得啦。唔教㗎啦。現成嗰啲得啦。嗱，可以俾少玫瑰露。好玫瑰露一匙羹仔得啦嚇。係啦，如果冇玫瑰露咧，俾紹酒都得。咁由佢熱咯喎，你1個鐘頭到嘢咩都好啦，先至落埋呢啲粉。好時間就1個鐘最少。最少最好咧嗱，你熱完落好晒啦嚇嘛，咁樣啦嚇。1個鐘頭熱好晒喺室溫嗰度，跟住咧包住保鮮紙擺雪櫃。扯佢個零鐘頭到啊，咩都好啦，或者你傾日食又好都冇所謂嘅。咁樣咧比較啲肉咧，肯定一定夠啲淋滑嘅，鬆滑。就第2日先至落粉都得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唔係，依家落麻粉都唔下嘅。嗱，你俾咁講啊，你依家落麻粉都唔下㗎，3種粉1對1落埋落去。咁樣嚇，咁樣慢慢落。總之你嘅漿到得㗎啦。有啲人咧中意粉多啲嘅，有啲人咧中意薄薄地粉嘅，亦都冇所謂嘅，視乎你個人口味啊嘛。依家咁樣 OK 咯喎，見到？即係唔使太黏咁樣。唔使，因為佢擺雪櫃咧扯咧，嗰啲水分會吸收到啦。呢啲醃咗我哋擺好多日都得嘅，都係。基本上冇問題嘅。如果你俾咁講，你唔趕時食嘅，擺翻個冷凍櫃，就算你1個星期都冇問題嘅。OK， 一定係冷凍櫃，即係酸硬佢。當然啦，你就冇咁樣擺咯，用個密實保鮮袋，咁咪好啲啦。明白。我哋依家熱咗1個鐘頭，我哋開火，你試下啲油溫睇下得唔得？做開燒慢啲，但係依家未夠慢，因為咧你唔同一般啲炸嘢，油溫慢少少咧，先鎖得到佢個粉啊。如果唔係咧，佢一凍咗咧，即係會個粉咧會黐埋咗一邊嘅。OK。依家起大煲，仲可以慢少少嘅，試咗1塊半塊都得。咁樣，咁樣，你呢個時候咧冇閂火喎，一路落咧你就冇喐佢，咁樣慢慢落，冇喐佢，一喐佢咧嗰啲粉咧，佢未即係個油溫未炸到佢硬啊，你可以咁樣閂細少少嘅而家，可以咁樣，隻鑊平起地咁樣，跟住再落埋佢，慢慢落。如果唔係啲油淡翻上嚟喎咁咪將佢之前炸嗰啲咧，輕輕你兜底嘅，即係輕輕你兜底，唔好俾佢黐底咁樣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時候咧開大啦，全形開大。因為我哋啱啱落咗嘛，咁你可以用個筷子輕輕地托一托佢。咁樣。其實算唔算同椒鹽燒鴨先有一樣做法㗎？算唔算同埋先有一樣做法㗎？唔同，呢隻係小粉啊嘛。係啊。椒鹽鮮有一定多啲粉啊嘛，即係因為鮮有咧，佢比較有潺啊。豬扒咧就容易受粉嘅，嗰啲生粉啲就容易黐嘅。鮮有咧包佢唔好咧。佢好容易甩粉嘅，一甩粉咧變咗淨係好似乾喉胎咁樣嗰啲，即係好似乾喉啲胎咁啊。係啊，只要滑潺咯，就一包唔到咧，佢又唔脆嘅啦。明白。呢個時候咧全齊大火因為煎完豬扒同埋煎豬扒又唔同喎。如果你煎豬扒咧，輕輕你炸一炸咧，再煎咧都好食喎。依家未得噶嘛你睇啦，佢未夠脆嘅，佢仲含油啊，即係嗰啲油咧仲喺入邊嘅。咁講，估計要炸幾耐到？羊火差唔多10分鐘到啦，因為屋企啲鑊咧比較難熟啲嘅。我哋首先教過一調味料先，好少少糖，少少味極，因為有底味啦嘛，少少味極，可以少少魚露，唔使太多魚露咁樣。我哋練咗啲辣椒油嘅，自己練嘅，可以俾少少辣椒油又或者有啲七味鹽嘅、味椒鹽嘅，可以落少少呢啲咁樣少少。
好啊，上次嗰個五解冇落味椒鹽嘅。哦，冇所謂嗰啲夠味咧嗱，攞埋啲，最緊要攞埋啲咩㗎花椒酒，花椒酒用我啲匙羹仔咧，攞兩匙羹到咯，你會唔會講多次點樣做啊？啲花椒酒香葉8個花椒啊嘛，咁啊辣椒咯，咁樣咧，咁咪橙香就嗰啲嘢橙佢，或者嗰啲嘢就咁擺埋落去酒度都得，三種酒咯，花椒酒為主，咁啊九乾酒、玫瑰度，每樣一對一咁啊啦。好嗱，呢個時候咧你可以咩㗎啦？依家嗱，呢個先，再開大啲火，等佢炸一次。如果唔係咧，嗰啲豬扒咧唔夠脆嘅。不過睇佢熟唔熟，係咪好似上次咁啲泡開始變細定係點樣啊？唔係你，如果你對咁講冇信心嘅，用把鉸剪都得，俾把鉸剪剪佢。嗱，咁咪數咯，係咪啊？咁咪數咯。呢個係烏聲，即係烏聲。喂，你唔好拋啦，喂！冇嘢啊，唔好拋啦。唔係，屌佢唔係炒嘢，佢係拋咩啫？煮菜。嗱，而家燒賣啲油啦，燒賣啲油再擺落去，再炸一炸。嗱，依家咁樣差唔多落去出嚟，俾個睇膜。嗱，差唔多咯喎，呢隻色咯喎，金黃色咯喎，即係有少少焦香咯喎，即係金黃就得㗎啦。係啦，嗱你睇啦，嚟，插埋落去，而家得咯喎，我哋啲葱花，好，我哋擺埋落去，兜勻佢。快手少少兜勻佢。好 ，OK。今日介紹嘅椒鹽新鮮豬扒，搞掂。